今日試下呢一堂 mountain bike， 試下今日 ride for breakfast。你睇今日嘅天時，陣間都落雨咁樣樣。So 每個朝頭早都係咁樣啦，全部人都係好忙嘅。而家係差唔多7點半啊，7點8啊，個天仲係陰陰地啊，好似又落水咁，死咯！頭先嗰間國標茶鋪太多人，等極都冇位啊！而家揾另外一個地方食啦。試下嚟到山冰，其實我未嚟過呢度。唔係講未嚟過啦，不過未嚟過呢度食嘢，有咩好食啊？就試呢度啦，第一次嚟。雞絲河粉幾靚，食晒啊！早餐食完啦，係時候返屋企做嘢啦。依家係9點幾喎，不過天時好涼啊，我諗有20度，誇張咗啲啦，不過應該有好涼啊，唔熱，比起尋日今日涼好多，可能我係落水咁樣個感覺，不過又冇落喎。OK， 又多一個禮拜啊，我諗差唔多踩咗成個月啦。係好好多嘅，其實出嚟係好啊，朝頭早有個習慣啊，運動啊，跟住翻去做嘢啊，人都清楚啲，唔係清醒啲。朝頭早踩出去食個靚早餐，翻屋企心情好，都 productive 啲咯。我而家翻嚟咧，又要出去印相。如果大家唔知，我係一個攝影師嚟嘅。OK，係咁多，下次見。